Yo，what's up？ 啊？Yo，what's up？ 歡迎嚟到阿 Kev 嘅 channel。今日嘅開場有啲怪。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中三點樣揀科。今日呢，我就想將我嘅個人經驗分享俾咁多位揀緊科嘅同學仔啦。希望揀緊科嘅同學仔，你哋係可以睇到呢條片而有啲心得。我唔知啦，總之你學到啲嘢啦，或者有少少頭緒去諗下點樣去揀科。頂，今日又唔係拍 LGBT， 我真係頂你個肺！我想拍好耐啦，但我一直都諗唔到題材。如果有嘅話呢，如果你哋想知道啲咩呢，就 comment 下面同我講 ，OK？ 咁我覺得呢，揀科就有3大方向。第一呢，就係你嘅能力啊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其實唔使講，你冇理由你嗰科考0分嘅話，你都會想去讀噶嘛。Anyway， 總之你嗰科考得唔係話特別好嘅話，係咁你都知你自己對嗰科唔感興趣啦。係咁你都應該唔會揀嗰科啦。係咁你有能力嘅，你考得高分嗰啲科目呢，你就去諗下邊幾個啦。但係你又唔好信晒你高分嗰科喎，因為呢，你可能你係高分，但係你唔中意讀噶嘛。而第二個考慮因素呢，就係前途，即係睇下你想做啲乜嘢工作。如果你真係胸有條竹嗰啲人呢，你已經知道你將來想做啲咩。例如我想做牙醫，我想做醫生，咁你就一定要讀 bio 啦，你要讀 chem 啦。假如你想做嗰啲咩工程師啊，咁你都要讀物理。我估anyway 咁呢，你真係諗唔到讀咩嘅話呢，咁你就真係祈禱啦你。而第三個因素呢，就係興趣。我覺得興趣其實係好重要。即係換轉，其實你自己低 form 嗰陣，你已經知道你有啲咩科你係特別唔中意。好似我咁，我係特別唔中意中史。我係唔知咩原因而唔中意中史。總之中史次次都考合格邊緣啦，死溫書咁樣就溫到個合格分數。不過又都炒咗2次，好似唔知2次定3次。Anyway， 算都已經過去啦，過去式嚟噶啦。既然嗰個都已經係過去式嘅話呢，咁我哋就要望住前方。你依家 focus 嘅就係你點樣去揀科。係咁，你揀科就真係非常之重要。你呢，就千祈呢，唔好因為群眾效應呢而跟你啲 friend 一齊揀科。好似同學 A 就話我想揀 M2 啊，其實自己數學底唔係話特別好啦，但係你又想跟你個同學一齊去讀個科喎，跟住你又揀 M2， 點知呢？你去到 M2 嗰陣呢，個老師又係咁俾功課俾你，然之後你又追唔上，咁你追唔上咪點算啊？咁咪考得低分咯。你低分又點算啊？咁咪心情差，然之後好有挫敗感，咁唔係幾好噶嘛。所以你呢，就要量力而為啦。仲有呢，就係千祈唔好俾嗰啲老師影響到啦。雖然話可能嗰個老師教學嘅方法唔係話特別最好啦，但係你想讀嗰一科嘅話，你其實佢只不過係傳授知識俾你，咁你亦都可以自學噶嘛，或者你可能會補習噶嘛。咁你學完之後，你真係有唔識噶啦，係咁你再問下個老師咯，你唔使真係靠個老師噶嘛。所以其實我就係其中一個咯。我有啲科呢，就真係唔靠個老師，因為老師就真係，我會甚至覺得啲老師係蠢嘅咯。如果教我嘅老師睇到嘅話，對唔住。係咁呢，我就講下自己揀咗啲咩科啦。我呢，就揀咗係 bio 啦，中文 bio，因為我唔係 Band 1學校嘅學生。其實我唔係話成績特別好，但係我都有心向學嘅。唔好以為我好曳咁樣啦，好唔好 ？Anyway， bio 英文 Chem M2 英文數 M2， 因為我學校係 2X 唔係 3X， 係咁唔緊要啦。我已經讀得好辛苦，我唔想讀 3X 啦已經。但係呢，我依家呢就轉咗啦，我轉咗讀 bio 地理加 M2。我呢，其實我揀科就係一個錯誤示範嚟嘅，因為當初呢，我個志願呢有少少高，同嗰啲神科差唔多啦。當我發現自己冇呢個能力之後呢，
我都係腳踏實地算啦。而且呢，我亦都係因為群眾效應而去揀科嘅，因為我好多 friend 都係好聰明，我都係群埋班聰明嘅人一齊玩。我唔係話唔同我玩嗰啲人唔聰明 ，I mean 同我一齊玩嗰啲都係 top 10嘅學生，佢哋 top 10咁就真係聰明啦，係咪先？就係因為咁咯，佢哋都揀 bio 啊、chem 啊、physics 啊，但係我知我 physics 唔得，喺嗰咪揀 bio 同 chem 咯。跟住佢哋又入數學班 M2 班喎，咁我咪又揀數學咯。當初以為自己英文 OK， 所以呢個英文數學都 OK 嘅，點知就英文唔關事，關你數學事。我好慶幸我係轉到科嘅。總結翻我啱啱講嘅咁多嘢啦，我其實都係想同大家講話，揀科要因應你嘅能力啦、興趣啦，同埋你嘅志向去揀科。而興趣我覺得係擺第一嘅，興趣之後係能力。因為你冇興趣嘅話呢，你點讀嗰科你都會覺得讀唔入腦。即係因為你冇興趣做嗰件事，就好似人哋逼你做緊嗰樣嘢咁樣。係咁，當你唔想呢件事發生嘅話，咁我求下你揀好啲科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到時要轉科啦，同埋唔係間間學校都可以轉科，所以有啲學校你轉唔到科嗰啲學生呢，你真係要好好諗清楚，三思而後行先至揀呢一科。係咁，假如唔好彩你真係揀唔到你心儀嗰科，假設啦，我哋依家假設你揀唔到你心儀嗰科，我亦都假設有一個科目你係中意，但係有另外一個科目唔中意。係咁，你勉勉強強你讀咗佢，你讀到 Form 5又係讀到 Form 5 drop， 讀到 Form 5 drop 咗佢。如果你真係讀得唔中意嘅話，然之後你去參加Applying Learning， 我寧願你出去學啲技能又好，你總之學一門手藝啦。係咁，你對你將來有多一條出路，有多啲方法去揾食。你都知社會好現實㗎啦。你唔為自己嘅將來作一作打算嘅話呢，真係冇人會可憐你嘅。雖然疫情令到大家都返唔到學去體驗唔同課程學嘅嘢係咩啦，但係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喺屋企度慢慢諗清楚啦。如果有咩問題可以 Instagram DM 我啦，我都好樂意去解答嘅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依家揀緊科嘅嗰啲朋友或者同學仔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